用㗎咯喎，即係你即可想係而家你睇到呢個審訊之後咧，你就發覺哇，原來即係可以咁揦渣嘅喎，做得揦渣咁低裝嘅喎咁揦渣之餘，但係咧又好低裝，係嘛？咁有好多人名咧，我哋未聽過嘅。之前就嗱咁，但係我哋自己就知道啦。呢單案咧，其實到即係我哋睇呢一個起訴書啊，報道嘅起訴書講啦，其實從來嗰個被告就係得2個人嘅啫。嗰個原本3個嘅，不過有一個死咗啦，冇計啦，係嘛？咁嗰個就冇得辦法咧。咁你即係你已經去咗，即係你已經去咗第2個世界啊！即係嗰個已經俾唔到傳票你啦，係嘛？咁而家咁呢單案咧，原來啊，最後尾收網拉人嘅時候係拉咗10幾個嘅，鐘 Sir。我知道啊，睇到啲報道都覺得真係原來即係之前冇呢啲消息啦，睇完啲報道真係原來哇咁誇張啊！係啊，即係諜網風雲嚟嘅呢個係。Exactly 咧，就係呢一日2024年4月係嘛？4月嘅即係4月係咪4月24？4月咧，4月30號係咪？應該係4月30號呢一日咧，就係話佢哋因為去追訴去 Monica Kwong 屋企追訴，然之後空群而出，大概10幾友啦，咁然之後咧就係話追訴呢個大老闆原本個債主啊周甜甜咧，佢都有份喎。但係呢單嘢其實同即係特區政府要做嘅嘢係無關嘅喎。你都唔知佢為乜，你根本都唔知佢想點。知佢為乜？呢啲資訊，但係唔 make sense。即係好多啲活動資訊，大家都知㗎啦。係啊，咁啊就係因為呢個孫華興咧，佢自己身份特別。孫華興咧就係呢個啦。呢個孫華興咧。咁佢而家係從事企業徵信嘅，因為受到女商人周甜甜委託，周甜甜咧就係佢間公司，就係佢就係呢個叫做係投資集團 TWT Property Group 嘅創辦人周甜甜，因為喺香港咧就即係從民事索償呢一個咁樣嘅，即係阿鄺小姐啦，係嘛？阿 Monica Kwong 啦。即係追數追唔到1.38億嘅，好似係咁，但係而家話即係嚟到英國咧，要追到2億咁多喎，真係唔知係咪起釘啦，係嘛咁即係你追咗2億咁咧，然之後就揾呢一個企業徵信入邊嘅呢一個前總警司係咪前交通部警司就係 exactly 咧，就係而家嘅呢個孫華興啦。咁孫華興其實佢係私人接 job 嘅啫喎。根本就做 freelance 嘅，係啦 freelance 間諜。係佢為呢間公司企業徵信接一單跨國追債嘅 job，喺香港民事索償唔得，然之後就委託啦即係你喺英國呢個爛頭卒叫做魏志良，咁平時就去即係監察阿羅冠聰等人啦。原來其他仲有外快嘅喎。透過呢一個咁樣嘅即係呢個經貿辦嘅網絡啦，呢個平時嘅 working group 啦，平時原來又兼埋做埋收數嘅工作嘅喎，咁所以咧就阿袁松標收到即係就呢一個孫華興就揾阿袁松標，然之後揾袁松標就揾魏志良做 job，咁魏志良咧就揾呢個 Matthew Trickett 啦，然之後就諗下大家點做，但係成個 action plan 魏志良咧，原來係用 ChatGPT 出嚟咧，係問長問短，所有即係嗰啲咩行動應唔應該揾開鎖佬開鎖係嘛？即係或者佢哋自己點樣即係搞個 action plan 原來都係問計於 ChatGPT 嘅，係嘛？冇錯啊！咁冇計啊！照計應該個個都識做嘅。冇計啊！因為咧佢做佢平時咧底薪就係2000磅一個月。做呢一單 job 咧，收嘅上期係5萬蚊港幣，咁即係話你追2億嚟計咧，我唔知我唔知佢 exactly 咧呢個魏志良收幾多錢做呢一單 job 啦。即係如果你收嘅上期5萬蚊，咁你咪最多咪10萬蚊咯。10萬蚊做一單 job，你要有翻啲肉食，咁你要控制成本跟住然之後又要揾人係嘛？喂，咁你即係咁就只能夠係慳錢啦，係嘛？咁然之後就揾 ChatGPT 啦，係嘛？然之後，而家佢連咩收數佬都做埋嘛，搭單做埋收數嘛。Exactly 就係做收數佬嘛。咁呢單嘢睇下呢個。佢呢做間諜，搭單做埋收數。本身就係呢個人物關係圖，
就係揾呢個周甜甜，就揾阿邊個啊？就揾阿孫華興，然之後委託呢一個袁松標，袁松標揾魏志良，魏志良就揾 Matthew Chittick 然之後 Matthew Chittick 就揾呢個 Jonathan Dunn。咁啊，魏志良收咗5萬蚊，我又唔知道係咪即係呢5萬蚊搣到呢兩條友仔。如果係啦，咁多人睇下下線咁多人揾食。咪係咯？如果你收咗5萬蚊，就搣俾阿 Matthew Chittick，然之後搣俾呢個叫做前海軍、前英國海軍陸戰隊成員兼私家偵探 Jonathan Dunn 嘅話，5萬蚊你揾到咁多人，所以你只能夠係問計於 ChatGPT 啦，係咪慳錢啦？係啊，咁然之後就不斷咧，就係因為呢個位置啦，佢自己做 Border Force 嘅時候，佢就可以咧。即係去未經授權入侵到咧，就係話喂嗰啲公民啊，佢揾到一啲公民嗰啲地址，然之後抄到你住邊，就先至揾呢兩條友仔咧一齊去諗下點樣去逼到你開門。原來係咁喎。咁我想知道啊。咁如果阿 Monica 開門咁點啊？你咪揾麻包袋笠佢走啊？笠佢走啦，送上個貨櫃船啦，係咪咁咧？係咪咁樣咧？係咪咁樣咧？你係追訴啫，你追訴你咪約佢出嚟咪算咯。即係我覺得好好笑啊，成單嘢，亦都蠢得好離譜。影埋片俾人睇啊！真係。係啊，影埋片㗎，部都影片啊。喂，真係好似咧，當年咧就係點樣啊？就係咪呢個海軍陸戰隊獵殺拉登嘅時候啊？係嘛？即係阿奧巴馬坐喺間房裏邊睇住海軍陸戰隊直播咁樣，係咪咁樣啊？但係我講啊，當時個直播好清楚嘅喎，而家睇到佢拍得嚟都好求其嘅啫喎。袁松標係咪坐房裏邊好似學似奧巴馬咁樣樣啊？喂，即係喺度即係指揮約定啊？係嘛？就係睇住呢單嘢點樣進行喎。其實好白痴喎，係咁喺度撳鐘，然之後話：喂，你有滲水喎，咁然之後就氹人開門啊嘛，係嘛？係咁白痴嘅成單嘢係，咁正就係因為你做到咁樣嘅時候，就係因為咧嗱，你自己做螳螂捕蟬就黃雀在後，你做得呢單嘢，咁然之後英國警方見到齊人啊，係嘛？咁然之後收網，一收網。就捉到你10幾個人，11人啊，真係誇張。11人啊，係嘛？係啦，捉到11人，捉到11人之後，而家檢控咗2個啫，就係即係你喺庭上面只係兩日咋。10人啊，10人當場被捕啊！嗱，包括呢個周甜甜啊，其實事件啊嗰個大老闆主腦啊，係嘛？主腦就係袁松標啦，係嘛？債主就係周甜甜啦，係嘛？哇！咁佢嚟追債。佢自己都現，即係佢自己都現埋身。咁如果佢現身嘅話咧，我諗未必麻包袋嘅喎，其實有係嘛？即時就同你攤牌。如果周甜甜現身嘅話，佢應該唔知佢匿埋啲咩貨倉嚇，或者唔知咩嗰啲為學似啊，嗰啲警匪片啊，唔知嗰啲咩做凍肉啊，係嘛？嗰啲咩公司啊，係嘛？咁啊唔知咩碼頭裏邊咧有個倉裏邊係嘛，夾住你喺度即係坐住張凳喺度，然之後揾啲，然之後五花大綁啊，就逼你問話，你話俾我聽你啲錢收埋喺邊咁樣啊，係嘛？咁周甜甜冇必要現身喺當場啫，你現身喺當場，你本人拍門咪得咯。我就唔知道點解咧？喂，你見到好好笑嘅成個過程又扮開鎖佬然之後又扮維修工人，跟住然之後又扮乜嘢開門匠啊，係咪？即係乜都做過。你就係之前試得咁多，人哋見到鬼五馬六扮鬼扮馬，梗係唔開門啦，係嘛？仲要問 ChatGPT 開鎖匠會唔會開鎖？乜真係傻傻地，真係呢班友係。第一就真係好意外，原來拉咗咁多人嘅碟案咁大㗎，原來。第二咧，你想象唔到原來佢哋嗰啲做法同埋嗰啲方式咁鬥嚟嘅，咁鬼鬥嚟嘅，即係香港真係可能唔慣啊！即係咁鬥嚟㗎。第三咧，而家就檢控2個啦，但係即係我都想象，即係原本估計唔到法庭就住呢單嘢嗰啲資訊咧，竟然咁有娛樂性嘅啫。係啊。跟住然之後，你見到越揭越多啦，好多人參與咧，仲有咩卓永祥添啦，係嘛？跟住咧最好笑嘅就係嗰個真係咧喺前線做嘢嗰個啦，係嘛？Matthew Chittick，你以為即係呢啲陀地好醒目好有型啦，係嘛？又做過前皇家海軍陸戰隊海軍陸戰隊喎，又揾埋呢一個咩亦都係即係都係海軍陸戰隊嘅巴打嚟㗎啦，應該係嘛？即係。
揾兩個前海軍一齊去追數啫。點不知後面幾班差佬收網嘅時候拉人，你即刻將個手機攝落條底褲入邊，即係你覺得咁樣就可以，就你覺得咁樣就可以即係毀屍滅跡噶啦咩？點解咁天真？差佬嚟喎，以前佢點做差佬嘅？我真係唔知，唔係咧，佢軍人添啊，直情係好荒謬啊，好荒謬啊，真係。咪係咯，喂，你真係見到差佬即係你然之後你即刻將個手機攝落底褲咁你就可以毀屍滅跡噶啦唉，點解唔食咗佢啦？食咗佢仲好啲。喂，呢啲咪就係屎忽窿藏毒嗰啲 friend 啊，即係呢啲咪係。喂，點會咁樣嘅咧？即係咁低能都有嘅。喂，咁即係抵死啦，其實係。咁我就係啦，我就係話啦，嗱，你見個案情係拉咗10個人嘅，最後尾咧，其實而家起訴嘅就係中間呢2個人，袁松標同韋志良。咁其他人係咪就係全部都係做污點證人舉報呢2個人？咁所以其他人就甩身啦。咪多數都係。唔知喎，暫時真係唔知。正常嘅邏輯係咁樣噶嘛？點解放過其他人咧？我真係唔明啊！係唔明啊？係啊！我真係唔明啊！咁阿周甜甜呢個人有乜可能放？因為佢俾錢做主腦，好難放甩佢嘅喎。其實係唔明白，我都唔明白。而家真係有啲細節都唔知，即係呢2日睇到每一日開庭咧，彈出嚟嗰啲擠牙膏咁樣，都令人即係 O 嘴㗎，真係。乜個問題就係話？即係你嗱，我覺得啦，對我哋嘅啟示嚟講你淨係呢一單案嘅啟示，淨係呢一單案嘅啟示咧，一個韋志良，只要用2000磅收埋佢，原來佢就可以幫你喺個 database 裏邊咧，抄到好多咁嘅即係移英港人嘅私隱。係，咁都得嘅，原來係嘛？然之後佢又真係可以即係 get access to 即係。以前做過嘢啦嚇，係啊，啲即係英國嘅內部資料喎，真係好嘢。然之後以呢個職務之便即係其實佢平時就可以又請假，然之後做自己私人嘢嘅喎。但係做私人嘢，佢又係自己本身攞住嗰個即係委任證周圍咧即係去做嘢嘅喎，係嘛？即係等於其中一幕啦，即係韋志良咧就話有個證人話啊嘛。即係有一次，即係阿庫務局局長，邊個過嚟啊？即係唔係卓永啊？庫務局局長即係嚟英國嘅時候，嚟倫敦嘅時候咧，咁有示威者就攔住架車，就係呢個韋志良咧就撲出嚟咧，就去解圍。但係韋志良嗰陣時唔係執行緊職務嘅喎。佢自己行開咗自己私人行為，但係佢係揸住委任證做呢件事喎。咁都得嘅喎，原來係。即係我覺得呢間嘢都幾有娛樂性嘅嚇。係嘛？即係亦都警惕住香港人，即係特區政府之窩囊咧，大家有冇報道共到㗎啦？但係而家佢即係用嗰啲咁窩囊嘅所謂間諜手段咧嚟到滋擾你咁樣啊。咁我唔知道 exactly 有幾人被滋擾啦，但係似乎佢話要收集一啲即係嚟咗英國嘅香港人，特別啲政治人物咁人物嘅一啲資料同線報咁樣啊，甚至咧又要加入啲群組裏邊扮晒 friend 咁樣。係啊，扮 friend 啊，韋志良。係啊。佢做好多嘢㗎，呢個萬能特工你2000磅可以做咁多嘢啊！即係抵蝕夾大件啊！即係嗰啲做特工原來咁 cheap 嘅就真係啊！乜個問題就係話，喂，即係原來。你咁 cheap 嘅時候，咁你要諗下喎，喂，咁其實個成本咁平，然之後英國又即係如入無人之境咁樣，咁其實好危險嘅喎，即係英港人係好危險嘅喎，即係你諗下，將來有咗個超級大使館之後，真係仲加危險嘅啫。係啊，你更何況如果你有咗超級大使館之後更加添啦，喂，佢哋有外交豁免權呢下大鑊啊嘛。係啊。所以即係我覺得英國政府即係你有呢單案喺度處理緊，你點會咁輕率咁同意咗個